山後面嘅咧就成吉思汗嘅陵墓，咁呢度個廣場咧就非常之大嘅，咁就有得石像同埋雕像喺度，好靚嘅呢度。到嚟咧就俾呢個圓屋頂吸引住，好有杜拜 feel 嘅感覺，係咪好靚啊？咁咧跟住咧有兩張大床啦，同埋咧仲有張貴妃椅喎。最緊要嘅地方係呢度為之先進嘅蒙古包咧，係有 toilet 㗎，有浴室啦，有廁所啦，仲有洗手盆，所以咧今晚都唔使驚我冇洗手間用。喺呢度講下嘅冷氣機啦，因為咧而家只不過係蒙古嘅春天，咁大約都係14-14度度，所以夜晚咧都要開暖氣嘅，不過8點鐘先可以開。呢度咧就係琴晚營火會嘅地方，呢度咧就係有好多蒙古包包圍住，好靚㗎呢度。咁咧，另外呢度背後呢間咧就係我哋每日一日三餐唯一一道餐廳供應，所以一日三餐咧要喺呢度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差唔多就尾聲啦，食完早餐就要離開呢個蒙古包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嚟到蒙古嘅博物館啦，入到嚟咧就有一隻超巨型嘅恐龍喎。我初頭咧以為係仿製品啦，跟住咧原來係真人，係全隻恐龍，真恐龍啊！哇，點個頭咧真係好恐怖，跟住全部嘅恐龍骨咧都係真嘅，仲要係全隻，係活生生咁樣呈現喺你面前，好犀利哦！一路咧，沿途都有好多恐龍。呢度呢連長毛象都有啊，睇下幾正，完整無缺㗎，好正啊！冰衣雪地嘅長毛象啊，好犀利啊！你哋一定要嚟呢個博物館參觀一下。好先進㗎呢度，好多都係機械化完成呢度嘅工序㗎。阿丫咧喺草叢裏面咧執到一個蒲公英，好靚好完整嘅，係咪啊？我而家咧幫佢播種啊！哇，吹下就冇晒。